熄咗嘅個 mon。點解嘅？唔知可能撳咗張影相就熄咗。唔得啦，影完啦。係咯。但係要2分鐘喎。係咯，10秒。依家係咁樣。你試下行下影啦，行下碼頭。即係頭先嗰個冇影到。影咗就停咗。嚇？影咗停咗。我平嚟。一撳相機位佢就停咗。跟住行咗落水啊喂！呢度啊，嚟啊！應用。哇！真係好靚。好啦，應用啦。清。有個碼頭。啊！我坐低剝咗啲。啊！你話倒咗啲沙佢？係。依家幾多分鐘啊？ 53。2分鐘到你喎，即係勁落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咩嚟㗎？浮起嘅，又唔似垃圾膠袋喎。消費券攞嚟買個最1分18秒啊！刪啊！嗯？我刪啊！幾多啊嚇？25秒。2分？ 29。好啊。